做咩啊？我要翻屋企同爹哋打機。啱啱先同你玩完過山車，咁快又扭計啦？都唔夠香港嗰啲快，我要翻屋企。嗱，你乖仔，得啦，等我幫你啊。好啊，唔該你。盧生，我哋唔係話唔想幫手。呢邊啊？哎呀，快啲入嚟啦！嘿，老細，呢件新嘢嚟噶，擔保你話正啊？係咩？真啊，到你啊！喂，行啊，快啲啊！哎呀，快啲啲啊！嗱，我話你聽啊，你千祈唔好得罪我呢個客啊，醒少少啊！老細點稱呼啊？是但啦，老細啊，俾幾多貼士啊？做完先啦，老細啊，沖涼先啦。做完先啦。老細啊，你帶袋啦。做完先啦。啊！下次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啦。個細路做乜嘢啊？冇，放學嘅時候俾同學都咁急做咩啊？差嚟揾你啊！啊，行啊！秋姐啊，菜嚟揾我哋唔知咩事咧？就係先拋個身出嚟撈啫。不過唔係人人話上就上得噶，尤其是係你呢種走狗，淨係識得喺老闆褲浪底黐飲黐食，冇嚟出息。你條八婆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各位姊妹，阿佩咁樣做係咎由自取，佢完全唔珍惜公司對佢嘅愛護同埋期望，竟然大逆不道，企圖偷走，實在令公司上下同仁為之失望同痛心。公司唔希望各位姊妹潔白嘅心靈受佢醜惡嘅行為影響，以致錯誤咁步佢嘅後塵，所以公司決定對佢作出少少懲罰。打成咁樣叫少少懲罰啦。